大家好啊！又到我哋呢個小知識嘅時候啦。今日同大家討論嗰個叫做騰底針。上一次嘅小知識咧就啱啱講咗，同佢相反嘅就係見頂嘅信息，叫做鬼見愁啊。咁大家學咗之後，有冇去啲圖嗰度揾下佢啲蹤影啊？咁你學完之後就要試下去揾下咯。咁呢個騰底針咧，同嗰個錘頭咧係有啲分別嘅。咁佢學名咧就係錘頭啦嚇，但係錘頭咧就有陣時好多時都失效嘅，因為佢個形狀咧就係跌咗落去重新低，但係結果係高收。但係咧就如果嚴格嚟講咧，淨係一粒錘頭咧，就有陣時佢係短暫嘅反彈嘅啫，或者企穩嘅啫，就未必有功效嘅。嗱，咁啊，其實嚟講，騰底針咧就比呢個錘頭咧係嚴格好多嘅。嗱，騰底針咧係要發生喺咩位置咧？喺度跌咗長期嘅底部跌喺長期嘅底部，即係跌到極度超賣要極度超賣先得。即係 RSI 咧要低過30，甚至乎20更好。咁呢陣時咧就極度超賣啦，而且呢個底部咧係會產生呢個背馳嘅，即係呢個騰底針咧，從新低嗰日咧指標係有背馳嘅現象啦。另外嗰個 MACD 咧亦都係有呢個牛叉嚟，或者係呢個背馳嘅現象。咁當日嚟講咧，例如而家呢個例子啊，呢個錘頭咧係黑色嘅，咁紅色同黑色咧冇乜關係嘅，都冇所謂。但係佢嘅幅度咧係要比平時過去嗰3日咧係大嘅，最好就係有一段落最大係佢啦，即係幅度係最大最理想。咁如果幅度咧嚟講，如果唔係成段即係呢個跌嘅成段嘅段落咧係最大嘅，都起碼3日大過過去嗰3日先得大過過去嗰3日咁佢個幅度越大咧，就後果就會靚。咁呢一日咧，仲有呢一個好重要嘅特徵咧，就係佢嘅成交要大嘅，要大過前2日嘅，要大過前2日嘅。咁而家呢個例子就啱啦，佢嘅成交係大過前2日嘅，咁仲埋一個叫做我哋嘅學名叫做錘頭。咁呢種現象咧，呢個我哋可以叫做騰底針啦佢有幾樣嘢噶。第一再數多次呢個騰底針再數多次佢有個特徵係跌到嚴重超賣。指標產生背馳，即係 RSI MACD 咧有牛叉嚟，或者有背馳。另外咧就創新低呢日咧，突然間咧急跌，佢個幅度咧係要比過去嗰3日或者過去嗰段日一段跌幅嘅幅度入邊咧，所有每一日係最大個波幅嗰先得，最嘅波幅要大先得，咁結果就俾人掃翻晒上去。咁呢一日咧有掃貨嘅現象咧，當然嘅成交量一定係大過過去嗰2日。咁樣咧呢個就係標準嘅騰底針啦。咁騰底針出咗嚟之後，當日係咪即刻我哋就跟買咧？咁唔係嘅。咁有陣時咧，我哋要睇多1-2日。例如佢掃完貨之後咧，佢聽日或者後日咧，佢就會有人即係話出貨啦，睇下個情況。如果第2日嚟講咧，佢成交量即刻收細，即係已經係有人見到騰底針咧出嚟嘅時候咧，就冇咩人肯呢個沽貨，但係亦都未有人買貨住嘅，定係要觀望。所以隔1日咧，呢個例子嚟啦。第2日之後咧，成交量細啦，即係冇乜人買賣。好啦，咁第3日咧，啲人確定咗已見底喎，咁咪開始有人掃貨啦。所以喺呢個第3日呢一日咧，就有人掃貨啦。咁樣呢個咧就經過調整之後嘅掃貨，呢一日咧就係確定見底啦，咁就應該可以買嘢啦。最好能夠升穿阻力位更好，即係呢個小阻力位升穿更好。咁有陣時調整咧未必要調整1日嘅，可能2-3日都得嘅，可以㗎。咁呢個例子咧就係調整咗1日。我哋俾多個例子咧，佢係調整咗幾日嘅。另外一隻俾多個例子，呢隻係3988。佢一樣啦，跌到極度超賣啦，跟住咧佢就出現咗呢個第一次出現咗超賣咧，係個 RSI 咧係低過15嘅，嚴重嘅超賣低過15嘅，跟住出現一個反彈之後咧又再落，咁呢啲就破底咯。咁破底嘅時候咧，確瘋狂咁有好大嘅成交，即係瘋狂嘅掃貨現象出嚟啦測試咗個底部咁產生咗一個非常之靚嘅
底部嘅背馳現象，同埋個成交量係非常之大嘅。呢一次嘅成交量咧係大過過去嗰六七日㗎啦，大過過去六七日㗎啦，係即係好極度嘅掃貨現象啦。嗱，跟住掃完貨之後咧，佢就出現咗兩三日嘅呢個回吐嚇嘅回吐，咁啊指標就產生咗背馳。嗱，跟住咧回吐完之後咧，呢個騰底針啦嚇，叫做騰底針啦，符合條件㗎啦。騰底針一出嚟之後咧，咁佢彈翻上去嗰幾日咧，就可能會出現細嘅成交量嘅。呢陣時未好入市嘅，俾佢消化咗啲獲利盤之後，再衝上去嗰陣咧，成交量擴大，咁即係話全世界咧都係確認佢見底啦，全世界都開始入市啦。咁你就要把握機會快啲入市喎。咁呢個咧就你買到最低嘅地方啦，好似呢個例子咁樣。佢出現咗上升量嘅時候咧，升碰阻力位咧，咁呢一日咧真係要買貨咯。嗱，呢個就入得市啦。咁通常呢啲嘢你買到最底嘅，買完之後咧，後邊嘅演變咧就靠其他知識嘅演變啦。嗱，咁騰底針嘅要訣咧就已經教到大家咯。咁大家去揾啲圖嚟睇下啦。喺有騰底針嘅地方咧，你成功率係有幾多粒啦嚇？即係你睇10隻股票入邊有10次嘅騰底針出現，咁樣每一次出現咧係咪成功率達到80% 以上咧？咁你睇10個，如果有8個中，即係咁呢個方法就可以有留底噶咯嚇。嗱，記住最強調佢係跌到指標極度超賣，出現底背馳，加埋有人掃貨，即係成交量大過過去起碼2日或之上。佢呢支針咧個幅度個波幅要大過過去起碼3日，或者成段啊更好。跟住咧出現之後咧就會有1-2日嘅調整量出嚟嘅，即係成交量好細，跟住就開始有人掃貨啦。咁啲人確定見底咪掃貨咯。咁呢個幾步就出嚟咧，咁你記得掃埋一份噶啦，咁可以幫你帶來財富噶啦。雖然係少少嘅知識咧，係可以幫到你忙嘅。好啦，今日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啦，拜拜。